Sustainable Human Resources Management 可持續發展人力資源管理。我係作者 Alvin 梁。AI 不能取替嘅能力，懇請大家多花一點時間去做好自己嘅發表 presentation。呢個世界不停地變化 ，AI 嘅進步亦都日新月異啊！有好多嘢咧，其實都已經改變咗噶啦。例如咧，即使你唔識得插畫咧，其實都可以創作出宮崎駿風格嘅作品。即使你唔識得呢個動畫咧，AI 工具都幫到你達至到專業級嘅水準。嗱，不過咧，無論 AI 有幾咁強勁，到最後有一啲能力咧，其實係唔能夠被取替到嘅。而其中一項就係發表 presentation。喺同客戶嘅諮詢至到喺大學聽學生嘅發表咧，我觀察到有兩項好重要嘅發表能力。第一，內容嘅邏輯架構。你所傳達嘅內容咧，係唔係有條理？係咪清晰易明？嗱，呢個咧係有效表達嘅基礎。第二，人際連結嘅一個建立啊，發表唔係淨係將內容講晒出嚟，更加關鍵嘅就喺過程當中，你有冇辦法同聽眾建立到連結？嗱，呢個咧就唔係單單一堂課咧就可以學得到嘅東西，而係需要喺日中不停地持續鍛鍊同埋體會。嗱，咁所以今日啦，無論你係要上班定係要上學，即使唔係做正式嘅簡報，亦都希望你能夠喺一對一嘅對話當中，有意識咁樣去鍛鍊自己嘅表達，點樣可以有邏輯，使人明白，同時喺互動當中建立到真正嘅人與人聯繫。嗱，呢一種能力咧，我相信係 AI 永遠冇辦法去取替得到嘅。